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嘢咧，就係其實咧，我平時咧就好想揾一隻耳筒咧，可以做到平時我聽歌啦，又或者拍嘢嘅時候都用得到嘅耳筒嚟嘅。咁咁啱咧，即係呢個 Nakamichi 啊，咁啊俾咗一隻咧，即係耳筒我試下。咁就係咧 Elite 嘅 TWS-78ANC。咁點解佢特別會講呢個耳筒咧？咁都有啲原因嘅。咁啊，今日同大家去睇下呢隻耳筒啦。咁啊，點樣咧可以令到我終於解決到我嘅問題啦？咁開始條片之前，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 channel。有咩意見可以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嘅。對耳筒啦，對我啦，或者對呢條片有咩意見咧，可以一齊下面傾下嘅。咁我哋咧今日就開始呢條片啦。咁同大家開箱咧，睇下呢隻 Nakamichi 嘅 TWS-78ANC 入邊有啲乜嘢啦。咁個包裝盒咧都幾靚啊，咁有透明膠啦，入邊會清楚見到主機嘅本體啦，同埋充電盒嘅。咁而充電盒咧面頭咧就好似一陣皮咁咧，都幾高級嘅感覺嘅。咁啊插電位用 Type C 啦，咁亦都係咧提供到即係120個鐘嘅續航啊。咁呢個充電盒咧就係用咧呢個金屬接點做充電嘅。咁啊跟咗一條 MMCX 嘅線啦，咁大家可以轉換咧有線無線兩用嘅。咁而內置咗咧有6個嘅 microphone 咧，就俾大家咧通話時咧有個清晰嘅通話嘅。另外耳機單元咧用咗一個動鐵啦，一個動圈啊，平衡翻高低音嘅輸出啊。咁而耳膠方面提供咗大中細耳膠俾大家去揀啦，咁亦都可以配翻自己想要嘅耳膠或者耳棉嘅。咁另外一本說明書啦，仲有一條 Type C 嘅充電線俾大家啦。咁提到啦 Nakamichi 呢個牌子啦，咁就其實咧佢係一個源自日本嘅一個牌子啦。咁我相信大家如果有翻咁上下年資嘅話，應該會聽過呢個日本品牌啦。咁當然啦，即係今日都唔係講呢個品牌歷史嘅。咁但係咧講翻呢個耳機嘅話咧，點解會特別啊？點解會講呢隻耳筒咧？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就係一個 AirPods Pro 嘅用家嚟嘅，由 AirPods Pro 1啦去到2啦。咁其實咧就一路以嚟有個問題嘅存在嘅，就係咩咧？你用得即係 Apple 嘅 AirPods Pro， 大家都知啦，佢係無線嘅藍牙耳機啦。咁你聽歌講電話都 OK 嘅，冇問題嘅，係啦。咁但係去到我哋用相機啦，又或者想用翻3.5mm 有線嘅時候咧，個問題就出嚟啦，因為我係轉唔到嘅。咁變咗咧，我又要帶一隻 AirPods Pro 啦，跟住又要帶多隻嘅有線嘅耳筒啦。咁你唔記得帶耳筒咧？咁就係啦，冇啦，咁你就一定要靠估啦。咁你一係就有3.5mm耳筒啦，咁你出街又用翻 AirPods Pro 啦，係有啲麻煩嘅。咁而呢隻耳筒咧，就的而且確咧係即係幫到，即係我喺拍攝上同平時生活上咧，都係兩樣都係做得到。咁而呢隻 TWS-78ANC 咧，佢係可以透過佢嘅 MMCX 嘅接口啦，咁大家知啦，即係可以換耳筒嗰啲耳機啦，咁可以咧就係將佢咧由藍牙嘅模式轉翻去有線模式，咁變咗可以用翻個3.5mm 嘅 TRS 插翻落相機度嘅。咁呢樣嘢咧就可以方便翻咧，譬如我頭先提到啦，就係我要拍嘢嘅時候，或者我要 mon sense 嘅時候，我要插翻有線嘅時候，係啦，我就可以3.5mm 插翻落去啦。咁而我平時想用一啲無線嘅時候咧，亦都可以掹翻條線，用翻無線嘅藍牙耳機嘅。咁相信咧，最近大家都會去旅行啦、假期啦，咁亦都係好多時我哋坐飛機咧，即係唔好話大家，即係我自己坐飛機嘅時候都有個問題嘅，即係咧我又係帶咗 AirPods Pro 咧。咁就麻煩啦。咁我淨係聽到自己可能預先 download 咗嘅嘢啦。咁如果想聽譬如飛機上面嘅娛樂系統咧，咁就冇辦法啦，因為佢要插個3.5mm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麻煩位，就係當我如果要插3.5mm嘅時候咧，就係我冇啦，係啦。咁要用飛機上面嘅耳筒啦。咁大家知個飛機上面嘅耳筒係即係真係有啲強差人意嘅。咁但係你冇得揀嘛。咁亦都係好似我咁咧，我情願唔睇嗰套戲，都情願唔睇啊，唔睇唔用個耳筒嘅，因為太辛苦，個聲音接受唔到。咁但係如果我而家有呢一隻耳筒嘅時候咧，我因為可以插翻有線啊嘛，
咁我亦都可以即係用到呢個有線嘅功能插咗落去，咁變咗咧我就唔需要咧就用佢飛機上嘅耳機。咁呢樣嘢咧都係好緊要，我哋去旅行嘅時候啊，我又可以用埋呢隻耳筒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大家都知啦，即係飛機上面即係引擎聲啊、飛機聲啲風噪聲好嘈噶嘛。咁大家咧即係可能都好需要 ANC 呢個抗噪功能啦。咁我自己就好中意嘅，因為咧你落咗抗噪咧，即係世界就靜咗啦，咁啊舒服啲啦，啲休息都好啲啦。咁所以咧，當我哋即係坐一啲飛機長途機，尤其是咁上一個有比較好啲休息咧，通常咧即係用翻一個有降噪功能嘅耳機咧會比較好啲。咁相信大家而家降噪耳機咁流行啦，大家都好清楚明白呢樣嘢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咧呢一隻耳筒佢有 NANC 功能咧，咁都係即係比較係我有用嘅地方嚟嘅。咁就係啦，即係除咗因為 ANC 功能啦，即係佢可以阻隔到嗰啲噪音之外啦，咁其實咧佢仲可以咧用一個通透模式啦。咁比較咧，即如果大家喺平時街道啦有馬路啊，需要啲安全啲嘅環境咧，其實用翻通透模式咧係好啲嘅。咁始終有啲咩危險啊或者車嗰啲咧，你都可以聽得到發生咩事啊嘛。咁呢個咧都係我平時出街咧如果比較即係許可情況，咁基本上都會用呢個通透模式，咁比較咧就安全啲嘅。咁所以佢有3個模俾你揀啦，一個咧就 ANC 嘅降噪模式，一個就通透模式，另外咧就 off 晒冇通透冇降噪，純粹咧就係平時我哋戴啲耳筒一個冇嘅模式，係啦，3個模式嘅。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好緊要一樣嘢，就係呢個耳筒咧，究竟佢因為佢係一個可以通話嘅耳筒嚟噶嘛。咁所以就係話啦，即係佢嘅通話嘅音質點咧？我同大家試下。咁佢本身耳筒咧，左右兩邊咧都可以獨立通話，有一共6個咪係做收音嘅。咁大家可以聽下之後嘅測試，大家聽一聽呢個聲音，大家係覺得點樣？因為好多時咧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一啲好以前嘅藍牙耳筒咧打電話機陣聽都聽唔到啊！啲聲係因為一去到啲環境嘈啲咧，基本上係完全係講唔到電話嘅。咁而家大家聽緊咧，就係利用呢個耳筒啦，對咗 iPhone 之後去通話嘅聲音嚟嘅。大家可以聽下呢個耳筒究竟出嚟咧通話嘅聲音係點樣，大家可以理解到咧，大約佢打電話嘅時候個聲音係點樣嘅。我相信好多人咧同我一樣咧，都係咧即係會有連接唔同嘅裝置嘅，即係好似我咁樣有iPhone 啦、iPad 啦、有 Mac 機啦，即係即係諸如此類好多唔同嘅裝置咧，都會想用嗰個藍牙耳筒嘅。咁大家就係話啦，咁你連咗1個2個會唔會連唔到咁多㗎？咁我呢隻耳筒咧，好好地咧就可以同時咧註冊8個裝置，咁大家喺唔同裝置切換之下咧都係可以嘅。咁所以咧就係方便翻咧，即係好似我哋咁咧，即係用好多唔同嘅 device 咧，都係可以用翻呢隻耳筒啦。咁用呢啲無線耳筒最怕就冇電啦。咁雖然佢就可以用有線模式啦，咁究竟佢無線嘅模式之下用咗幾耐咧？咁佢咧就係可以用到7個鐘頭。咁亦都係咧提供一個充電盒俾大家咧，就1500 mAh 嘅電池嘅。咁呢個大電池咧可以咧即係一共提供到120個鐘嘅續航啊！咁相信大家如果係需要長時間使用咧，都唔怕冇電啦。咁同埋咧，即係有個模式我都幾緊張嘅，因為咧我自己用耳筒咧，好中意成日都用單邊嘅。咁點解咧？有2個原因嘅，一係咧即係我戴單邊啦，咁另一邊要同人溝通啦。咁或者係咧，因為我成日都即係坐喺個剪片嘅電腦前面坐好耐啊，咁所以可能有機會7個鐘唔夠時間，我就用單邊，咁冇電咧就換邊用。咁有啲耳筒以前咧就唔可以單邊使用嘅，唔知大家有冇遇過啊？咁呢隻我專登都試一試咗，佢係可以單邊使用、單邊通話，即係你左耳又得，右耳又得，亦都係咧，即係你聽聲嘅時候咧，亦都可以淨係右邊或者淨係左邊。咁呢個咧係好緊要，對於我嚟講咧好緊要嘅模式嚟嘅。咁所以咧佢單耳 OK 咧，咁亦都係咧好緊要。咁今次呢個耳筒咧有黑色啦、藍色啦，同埋一隻75週年嘅紀念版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去 Searching C 嘅早鳥優惠度睇下，咁因為咧佢有早鳥優惠嘅話就會平啲。咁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喺下面 description 嗰度咧就去撳入條 link 去睇下啦。咁至於今次咧介紹呢隻耳筒咧，即係好緊要就係佢解決咗我即係用耳筒嘅一啲痛點啊。即係頭先提過啦，就係用 AirPod Pro 嘅時候咧，我又唔可以用翻有線啦，即係平時做嘢又用唔到啦，想聽有線嘅又聽唔到啦。跟住我搭飛機嘅時候咧 ，AirPod 又解決唔到嘅問題咧，佢都幫我解決晒。咁所以咧，呢耳筒咧，其實即係我自己用落一段時間咧，都係算係幾好嘅。咁同埋一樣嘢就係咧，
咁而今次呢個耳筒咧，因為用咗有兩個單元啦，一個咧就係動鐵嘅單元，一個動圈嘅單元，咁變咗咧個高音同低音嗰個頻咧，即係大家咧都做得幾平均嘅。咁因為大家都知啦，即係雖然動圈咧，即係嗰個中低頻咧會咁樣好啲，但有陣時咧，即係大家知啦，即係當然動鐵個高音咧係大家所知道咧係一定會係比較突出嘅。咁所以佢用咗兩個單元嘅話咧，成個平衡會好咗。咁雖然啦，即係我並唔係一個講耳機嘅頻道啦，咁但係即係受惠於我以前細個咧，因為屋企嘅原因咧，聽過好多唔同品牌耳機啦。咁啊，我好似我自己咁啦，以前用 AirPods Pro 之前咧，其實都買好多耳筒嘅。咁自從用 AirPods Pro 之後咧，就已經接受咗聲唔好嘅現實。咁而去到耳咧叫做好咗啦，咁但係咧都係唔係靚嘅。咁但係因為呢一隻耳筒，我再重拾翻咧，即係叫做用一啲叫做可以聽歌嘅耳筒嘅話咧，係原來聽歌嘅耳筒應該係要咁嘅。即係雖然啦，即係我再重新講一次，我唔係一個評測耳機嘅平台啦，但係都叫做一個感受。呢個耳筒可以令到我平時聽歌同埋做嘢咧，都攞到一個平衡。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喺下面 description 嗰度咧撳入條 link 度睇下呢個早鳥優惠嘅。咁如果大家對呢類型嘅片有興趣啦，又或者對其他嘢有興趣咧，亦都可以留言一齊傾下。我哋下一次咧同大家再揾更加多嘅新嘢同大家去講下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